好啦，嗱，如果要阿蘭子啊揀你人生嘅5首歌曲啦，你第一首歌你會揀咩歌咧？你要睇貓子㗎。唔係啊，我寫咗俾你噶嘛，唔係你提我嘅咩？我唔會講俾你聽嘅。OK， 我咧如果係嘅話咧，我就 reality 啦，因為如果我跟翻個程序，你都係叫我幫你揀，咁我真係用個腦坐喺馬桶嗰陣時，你知嗰段時間係最集中噶啦，我就諗下點樣砌嗰5隻歌，咁我就不如由我嘅成長過程啦，唔經唔覺我都就嚟60啦，係啊，唔似喎個樣。你話俾我聽你都55嘅咁。因為話説頭先食飯嘅時候咧，我係佢話嚟緊佢要慶祝佢7月生日啊嘛，我即刻問啦，咦？你就快60咯喎，係喎，咁啊擺60大壽咯，真係咁。OK， 咁我就會覺得我嘅上半生啦，叫做係咪？咁樣我就所以嗰5隻歌嘅排練咧，我就將我不如係含春暗戀人開始啦，咁就係 reality 啦。哦，即係 Richard Sanderson 係。呢隻歌咧係我哋嗰個年代啊，即係去 P 啊，或者係去啲什麼波嘅時候咧。嗱，我啲學生波咋，係啦。Met you by surprise。你唔好唱啦，唔該。I didn't realize。係。Show me on your way。I love it。咁你揀呢一首歌係因為你嘅初戀就係同呢首歌有關？我想講咧，嗰段時間我唔係初戀，暗戀。我嘅初戀係18歲。18歲左右，因為我冇嗰啲 puppy love 嗰啲錯過。咁你聽 reality 嘅時候係學生時期？中2、中3嗰啲。哦，即係未拍拖嘅。冇拍過拖，暗戀啊！因為你頭先話啊嘛，我以前你唔係暗戀黎明嘅啫咩？淨係嗰陣時黎明都唔知邊。哦 OK 係未入行嘅係 OK， 即係你係中1、中2暗戀男學生？唔係男學生，其實我嗰陣時咧。阿 Sir。唔係，其實嗰陣時咧，我屋企咧係爹哋係政府公務員咧，我哋住嗰啲地方咧係政府嗰啲宿舍，係宿舍啦，算係咁樣啦。嗰啲宿舍咧係有花園嘅，即係嗰啲花園係好多小朋友時一齊去玩咁。咁嗰陣時有2個好大我幾年嘅男仔啦，咁樣咁你知。我喺嗰個桃花源裏面未見過異性，咁只要係叫做異性嘅話，咁啊梗係會暗戀下咯，咁樣咁所以個 reality 就會覺得係擺喺佢哋身上咯，2個㗎。我以為係你去到啲波啦，跟住咧偶遇你一個白馬王子。冇參加過你。首先一媽咪。你名校嚟喎，好多波喎應該。冇搞呢波。第二樣嘢，我估我媽咪都唔會俾我去波，因為嗰陣時佢細個時咧俾我聽白韻琴啊，覺得咧如果你去波咧，你就會失身。哇！你阿媽咁細個已經俾你聽白韻琴。係啊，所以我有啲驚男人㗎。係啊。你真係有聽㗎？佢俾我聽㗎，因為嗰陣時我媽咧係好中意聽白韻琴。但係你嗰個年代唔係應該聽咩軟硬嗰啲嘅咩？唔係，未出我。未。軟硬係我哋嘅年代啊嘛，係跟住我媽咪個年代，我中1、中2、中3 around 嗰段時間應該係白韻琴，好紅嘅時候，商台嗰陣時候。咁好啦，究竟白韻琴嘅愛情論點影響你？就係白韻琴嘅愛情論就係逢男人都好似想你隻豬咁樣咯，係啦。所以你好驚男人啊？好驚男人，好似覺得咧，男人就一定係會騙你咯，男人係會即係。除非媽咪就會覺得咧，哎呀要結婚啊，嗰啲男人啊，咁所以咁後生咧識嗰啲咧係唔會同你結婚㗎，咁唔會同你結婚嗰啲咧就係你隻豬啊咁樣咯。喂，但係 reality 係嚟自一部電影㗎喎。La Boom 係咪啊？第一次接觸啊嘛，好似就係一部愛情片，係啊，中文名好似係類似咁嘅名。第一次接觸唔係唔係依啲，我唔係依啲，但係好似呢一隻唔係呢一部戲好似類似咁嘅名㗎。係總之少女情懷總是少啲戲，係咁就，所以我咪話以為係你係呢係一啲好浪漫嘅。我都好似有睇過嗰套戲嘅，同啲同學啲女同學咧咁樣就一齊去睇過呢啲咁嘅。即係少女情懷總是詩嗰啲咁嘅戲咯。嗰陣時我哋去大華戲都睇過鹹片嘅。係咩？俾入咩？除咗校服 OK 嘅。咁點解咧？嗱，你本身你話你阿媽啦、你阿爸啦好嚴噶嘛？點解你可以睇鹹片咧？咁佢梗係唔知，因為嗰陣時譬如話我哋即係中1、中2有時偶然咁樣，佢突然間學校咧有陣時會唔知有啲咩運動啊，會放早咁樣，咁咪唔話俾阿媽聽，咁佢仲係以為3、4點放學嗰啲咁樣。咁喺你認知裏邊、印象當中，你睇過邊部鹹片？蜜桃成熟時啊，好似係，唔係李麗珍嗰套喎。咁梗係啦，未出道係嘛？嗰陣時見過有套戲《捱萬樓》，不過嗰套真係唔敢去睇。捱萬樓擺明係鹹片。係。咁啊，你呢個蜜桃成熟時嘅話咧，就有啲似係少女情懷。哎呀，真係哎呀，好靚。咁你睇嘅時候有咩反應？
喂，唔係，有咩感覺？唔係反應。冇，有咩感覺啫？哇，咁樣啊？係，喂，即刻嘭一聲，好驚喎嗰度。冇啊，你唔會覺得好 high 嘅咩？對於一個咧，未食過禁果，又或者咧本來係咁保守，屋企又咁嚴嘅人，有冇保守過？見到哇唔着衫啊，哇除衫啊，即係嗰啲好似話，哎呀佢哋除衫喎，哇佢哋接吻喎，咁我又未無知道嗰啲咁樣樣。好難講嘅喎你。唔係我細細個，即係你未有種揞眼。我唔係我天生細個就見慣大場面，所以。係咩？即係見過大蛇屙尿，係啦，所以我會覺得我見到就算見到人哋呢啲咁嘅鹹片，同埋我覺得佢嗰啲鹹片即係都係錫下嗰啲咧，都唔係後尾我哋結果我大咗之後學嚟睇 A 唔係 AI 點解你講嗰啲叫 A 咩啊 ？AV 啊，係 AV 同 AI 爭好遠啊，大佬係咯。唔係，如果我拍 AV 嘅話，我就要需要 AI 嚟輔助咯。但係好奇怪啊！一首歌一個故事，明明都好感性噶嘛。係一你講鹹片，你話要感性嘅咩？唔係，可以係搞笑嘅。咁即係變咗喺你嘅學童時期咧。其實我哋做 live 係咪要睇下大家？我一陣間會睇嘅。學童時期咧，你係完全咧就係冇拍過拖。咁你唔會覺得咧？哎呀，硬係爭啲嘢咁啊？你估我唔想咩？不過唔俾啫嘛，係嘛？係啊，係。你知唔知嗰陣時，譬如話我有個鄰家嘅姐姐，佢哋咧，佢哋住做唔係住鄰家嘅姐姐，佢哋讀男女校嘅，勁學校嚟嘅。咁佢咧就帶我去嗰陣時嘅南華會咧，同嗰啲男仔打保齡嘅。係。咁咧男仔問我攞電話，咁跟住咧就後尾打電話都俾我媽鬧啊。係咩？男仔打電話嚟即係咁啊！你揾佢做咩啊？點解你會識佢㗎？佢讀女校㗎喎，跟住對方都吸咗線啊！哦，咁順帶講埋啦，你頭先話18歲嘛？18歲拍拖係咪？係啊。咁你嗰次係咩機緣巧合咧？係咪你對面嗰間學校啊？嗱，你讀協恩㗎嘛？嗱，我話俾你聽啊，對面係男校嚟㗎，我知㗎。我拍拖嘅第一個拍拖嘅男朋友係大我12年嘅，唔係學生，我從未試過同學生拍拖嘅。喂，又咪戀父戀兄啊？唔係，我18歲嗰陣時已經差唔多選港姐，咁嗰陣時做模特兒。咁就有一啲嗰啲點講啊？點講啊？唔講得。我驚講唔係啊！我驚講到你會覺得佢係扯皮條咁樣啊！咁但係其實唔係嘅，佢哋可能咧嗰個人咧就即係介紹咗啲人有提名嘅嗰個人，結果就係揾咗嗰陣時咧阿謝瑞麟就係佢男朋友個家姐嘅老公。係 OK 好啊。怕唔怕搭埋朵啊？謝瑞麟 OK 係咪啊？你都噏咗咯，唔緊要係。咁如果你翻查資料都見到謝瑞麟咁樣，又唔係幫佢賣廣告，係咪？佢做我提名人啫嘛。係。咁嗰陣時，咁可能佢嗰度有一班嗰啲一齊做嘢嘅人，咁啊見到可能嗰陣時已經鋒芒不露啦。係。對唔住啊！我唔知其他形容詞啊。咁你嗰陣時係靚嘅。OK，唔係。咁跟住咧就咁啊，其中有一個人就想追我，咪就係嗰陣時我第一個男朋友大我12年啦。就所以嗰個一嚟到就我又唔知嗰啲叫做戀父狂啊、戀父啊。個啫，最多12年。我唔知啊，12年咯。但係嗰個回憶唔甜甜蜜啦。哇，靜晒喎，唔方甜蜜啦。嗱，我想講一樣嘢咧，就係因為未拍過拖啊，唔知咩叫甜蜜，唔知乜嘢叫。咁即係唔難忘啦，如果咁樣。咁佢係我第一個男朋友，識俾隻豬佢喎，送隻豬俾佢喎。咁問啲咁嘅嘢嘅你，係啊係。咁我冇嘢講。如果唯一最難忘嘅有啲咩最難忘嘅就係嗰陣時我18歲同第一個男朋友，咁當然係即係明啦，嗰隻啦咁樣啦。好坦白啊！你個人真係咧，果然係一首歌一個故事。Reality， 你話俾我聽咩唔講得㗎啦？唔係可以講得嘅，不過我冇諗過你咁坦白啫。因為面紅一定呢度熱啊，係咪因為要錄音，所以錄音要閂咗冷氣？你面紅嘅唔關事嘅。好啦，咁你而家仲有冇機會見到佢㗎？哦，有一次咧，我同一個同學，咁跟住呢件事係幾多年前咧？好似2年前上年嘅事。咁去尖沙咀食嘢咧，咁突然間一擰過去，我唔知我唔知係講話嗰陣時應該 Covid 之後，Covid 之後咧，我個人開始駝背，因為日日喺屋企咧坐住嗰啲咁嘅邊 bag 咧，咁樣喺度睇屋企啲劇啊嘛，睇到之後開始駝背，跟住我同學開始話。即係我同我同學啊，舊同學咁樣就去尖沙咀食嘢嗰度咧，咁佢話：喂，你而家駝背喎！我話：我有幾駝啊？咁跟住佢話：你就好似嗰個女人啊咁樣。我邊個一望，嗰個
佢叫我睇個駝背個女人，原來就同我第一個男朋友一齊坐喺張台度食嘢喎。咁跟住我好驚，哇慘啦！冇化妝，我唇膏又冇補。即係你認到第一個男朋友？係啊，梗係認得啦。咁後尾好彩佢都冇望到我咯。係，即係仍然係冇。因為嗰日唔靚我隻。冇相應嘅。冇相應，我靚我就行過去啦。OK。係咯，因為你 Covid 之後個個都好核核突突㗎，即係嗰陣時大家 Covid 啦，開始放翻啊，大家都搲咗幾年咧，咁跟住都冇執到自己好靚啊咁樣，所以就費事行過去咯。好多時啲人話初戀咧喺人生嘅戀愛當中咧係最難忘嘅一個㗎嘛，咁如果你要計翻嘅話，唔算。嗱，我想講俾大家聽咧，咁樣講好似俾人會誤會，我係貪慕虛榮喎。你唔係嘅咩？嗱，我第一，因為咧好多嗰啲可能 puppy love 啊，嗰啲就係真係可能係讀書時少男少女、少男少女嗰種嘅 reality。咁我呢個咧就係其實大我12年，同埋佢嗰陣時做嘢已經做得係好勁，即係等於啲 CEO 嗰啲咁樣。咁一嚟咧就帶我去見識上流社會咯，咁樣咁所以變咗我其實都係唔係好知道少男少女拍拖嗰種。咁但我因為未拍過拖嘛。咁我咪咁樣就跟住佢帶我見識嘅嘢咯。係，即係好成熟嘅一段愛情嚟。係啊，所以嗰段時間我差唔多咪就選港姐咯。跟住大家都見到其實我啲衫咧着得幾老積㗎。係。佢帶我去買嗰啲衫都老積衫嚟嘅。咁你咪紅咗之後咧就飛咗佢啦？冇喎。我冇。你維持咗幾耐啊？因為我冇紅過。你有紅過？其實就幾時飛咧？我都同我每一段嘅拍拖都大約係4年左右咯。哦，4年一個啊，即係要呢個即係玄學方面要睇下係咪一個4年轉一個運啊？呢個我未問過，即係大約4年 around 4年就同佢分手。咁嗰陣時分手係點解咧？係咪佢出邊有女？定係你紅咗啦？我唔會㗎，真係唔會。因為我真係冇覺得我自己紅。真心，因為我其實一路都唔中意做嘢嘅，咁所以我諗係佢開始或者有陣時同我已經係佢認為去咗同我好熟嘅關係啦，咁已經唔再氹我啦。咁但係4年，咁佢係我第一個男朋友，咁你唔氹我唔得㗎喎，咁就唔知係咪我見異思遷定係佢啦？我唔記得咗啦，咁樣呢啲唔好嘅嘢我都應該冇記，我都唔記得邊個對唔住邊個，唔記得咗。我識咗佢咁耐咧，我都未聽過佢講初戀嘅嘢。你冇人問？係咯，竟然冇人問喎，真係唔知喎。我係第一次聽咋。嗱，我唔係話因為今日呢個直播啊，我係第一次聽佢講初戀嘅啫。其實係咪因為大家覺得我咧都唔似係18歲先開始失身咯？都係嘅。係咪啊？即係我個樣唔似啊。同埋我想同大家講咧，即係如果戴眼鏡嘅朋友咧，擺低副眼鏡啦，你會跌眼鏡嘅，因為我真係未曾試過 one night stand 嘅。我係保守嘅，你睇即係睇我個樣係睇唔出嘅，我自己睇照鏡都睇唔出。唔係你個樣係睇唔出，但係你把聲係。係啊，係，因為呢啲嘢太貴，我唔驚，我驚整濕你啲咁嘅咪入嚟啦。唔係嗱，但係我要做證人嘅，基本上咧唔係冇鬼知咩？唔係呢樣嘢啦。我話蘭子俾我感覺咧，佢個樣好似好癲癲得得啦，跟住咧咩都會願意去試，但係其實咧佢好多嘢係有佢嘅底線，而個底線咧係幾阿婆㗎。我想話俾你聽咧，我去內地啦。係。咁我去內地，你要 censor 下你自己講嘢，我驚你越講越坑啊嚇，係。唔係，我去內地咁樣就我8年冇拍過拖啦，唔知8年即係最近9年係啦，最近即係呢8年冇拍過拖，咁跟住咧我就去內地，咁有啲人唔知點樣啦，可能覺得以為益我啦，覺得我咁嘅年紀咧都冇拍拖，咁嗰啲人就過嚟摸我，後生仔係摸我，即係譬如嗰啲即係。食我豆腐啊！哦，博懵，跟住我話後生博懵啊，咁你應該好開心㗎。嗱，你咁嘅年紀喎，就係咁啦。佢同我講話，喂，咪好咯，益你咯，後生博你懵 ，no 啊！我覺得佢冒犯我啊，係嘅，因為無論咩年紀都係唔得嘅。因為個問題啊，嗱，摸好啦，最狼死嗰個點啊？最狼死嗰個點？佢係咁樣摸你咁樣咧，即係好似摸我個 bra 咁樣嗰啲咁樣。掃你背脊。掃我背脊。係。咁跟住，我覺得佢冒犯我咯，即係佢個樣，就算你靚與唔靚咧，
梗係唔得啦，唔得㗎，我覺得即係跟住，但係我呆咗，跟住我話俾我啲朋友聽咧，你唔好扮嘢啦，就好似你咁樣樣啦。哇！有人摸你，我冇話你扮嘢喎。你喺度講話有人摸你，我執到啊！我唔覺得我執到咯，你明唔明啊？我心靈上係受到冒犯同埋非禮咯。咁點啊？當刻你唔好理我幾多歲咯，我話你呢個感覺。有冇鬧佢？我呆咗啊，因為冇俾男人摸好耐啦嘛。係啊。Reality 之後 ，Richard Sanderson 之後，邊隻？你話順翻你一個人生嘅發展啊嘛。其實咧，我唔應該係呢個 reality， 應該係小麻小二郎啊。係讀書郎嗰個歌叫做小麻小二郎咧，係歌詞嚟㗎。OK， 因為咧，其實如果你講咧，我什麼小二郎，背住個書包上學堂，不怕風雨吹，也不怕唔知咩咁樣。咁點解我記得呢首歌咧？就係我細個嗰陣時係好唔中意返學嘅，尤其是冬天係好好瞓㗎嘛。咁我記得咧，我媽咪好好嘅。咁我媽咪咧就會未攞藤條之前咧，先嚟循循善誘，就唱呢隻歌俾我聽。哎呀，唔得㗎，小朋友返學㗎。每次都唱㗎。幾次啦，所以即係有呢個 memory 啊。OK，咁我就最記得佢就話俾我聽。哎呀，唔係㗎，即係因為嗰陣時天氣好凍啊，我唔起身返學啊，好凍啊，好凍啊，想喺個被嗰度再暖下。哎呀，唔返啦咁媽咪就循循善誘。唔係㗎，你知唔知啊？什麼小二郎音樂劇咁啊！跟住個歌就話俾你聽，你睇下嗰個小麻小二郎係咪？我以為食得嘅添，而家讀書郎啊，係啊，讀書郎咁，即係佢無論係幾大風啦、幾大雨啦，佢都不怕，都要返學嘅咁樣咁講。好啦，於是乎咧，媽咪咧唱完之後，都唔起身咧，結果佢要用藤條咁樣啦。本來係循循善誘，結果佢都要攞藤條出嚟，我先至起身返學啦。即係自細其實阿蘭子個家教幾嚴嘅喎，係咪啊？係哦，睇唔出啊？同埋你都幾聽話嘅喎。係啊，你係完全咧，即係唔似咧係長大成人之後嘅比較，我係感覺啦，好似有啲反叛啊，好中意玩嘅蘭子喎，唔同喎。係咪以前就係因為叛？你覺唔覺得我反叛啊？個樣似係咪啊？係咩？甚至你嘅行為或者講嘢都有啲似。我嘅行為反叛咩？都係反啦，癲添淨係。唔係反人性咩？係，都係嘅，咪咯。係。OK，dead air 咗添，係咪？我都唔知想講。會唔會係因為就係話細路哥嘅時候家教咁嚴，所以咧大個之後 ？No， 我屋企個家教唔算係嚴。我媽咪爹哋係好 sweet 嘅，係好似 The Sound of Music 咁樣嘅。有陣時我坐喺度咧，咁跟住我爹哋同媽咪咧，佢哋會。咁啊，我媽咪就會叫我爹哋個名啦。我哋跳 waltz，咁跟住就嘣七七嘣七七，咁跟住我喺度睇緊電視。我唔該借名，唔該借名咁啊。即係我係嗰啲，我哋屋企係咁樣嗰啲咯。即係就唔算係家教嚴咯。因為你話嗱，你話家教嚴反叛，其實我都冇乜機會人哋叫我嬲我去街或者好 insist。又未必係唔俾嘅，冇，因為你要同人有好多人誘惑你咧，去邊度玩啦，咁跟住同媽咪我一定要去，咁冇乜人咁樣去邀請我或者係 insist 我一定要去同佢哋玩，咁所以我都冇機會係特登同媽咪講我要反叛，我一定要去，一定要去冇咯。係，但係起碼而家叫你諗翻咧，即係話5首歌曲嘅時候咧，你都諗咗啲咧，就係同你童年有關嘅歌，我個童年好開心，或者阿爸有關嘅歌咯，係咯。嗱，我咧個童年係好開心嘅，因為咧我都話啦，我細個嗰陣時咧係住喺一個叫漆咸大廈嘅地方，而家拆咗啦，冇啦咁。咁嗰個地方咧就喺紅磡嘅北拱街嗰邊嘅機利士路嗰度嘅。咁係好大嘅，佢有兩條街咁樣咧，裡面就係花園嚟嘅，有樹啦，有斜滑梯啦。我係識爬樹嗰啲嚟嘅，因為我細細個就已經好似咧嗰啲Tom Sawyer 嗰啲咩《湯姆歷險記》嗰啲咁樣樣。咁所以我估我細個即係都一個女人啦、女孩子啦咁，即係做呢啲咁嘅爬樹啊嗰啲咁嘅嘢，就好似小霸王咁樣樣啦。所以可能好男仔頭，可能你哋就會覺得我係反叛啦。其實就係從細到大我都覺得我係一個生活喺一個
童話裡面嘅。係因為我爹哋從細到大咧都好中意買讀者文集。同埋伊索寓言，咁咧就佢會用我爹哋英文唔錯。咁你家個一定唔嚴咯，你搞成你咁嘅，你咁嘅嚟㗎，乜都唔知嘅。你會唔會睇讀者文集啊？肯定唔會啦。Reader's Digest 有㗎，真係有啊，因為我記得我嗰陣時，我爹哋買好多黑膠碟啊，或者係 Nana Mukasey 啊嗰啲咁嘅樣咧，全部都係 from 喺 Reader's Digest。你真係有睇，但係你而家中文咁嘅。係啊，中文英文都係咁嘅。讀者文集佢有啲好細嗰啲 fairy tales 厚皮嗰啲咧，一個好靚個厚啲皮咧，咁跟住有5版一個故事嗰啲，咁我爹哋就會讀俾我聽，又或者叫我去讀嗰啲英文，跟住讀完之後咧就會獎勵我幾蚊咁樣。OK，好啦，咁啊呢一首讀書郎。我仲以為你係會揀好似講去巴咁啊，讀書郎咩夜郎係咪？唔係，星亞郎係咪？即係我認知呢首歌都係徐小鳳嗰啲咁嘅翻唱啫嘛。嗰陣時上馬上啊啦，唔係阿徐小鳳嘅。唔係啊，我知啊，即係我認知呢一首歌啊，係去到徐小鳳嘅版本啊。呢首歌好多人唱過，呢首歌好似1940幾年嘅歌嚟。係40幾年，我媽咪唱嘅應該係40幾年嗰陣時咯。係啊，就係話我話你竟然呢一首歌咧都成為你咧人生當中咧好重要嘅一首歌曲。因為我諗上次去咗上你嘅節目啦，五 Sir 嗰度啦，咁我諗一樣嘢就係話我好 miss 我媽咪。同埋好 miss 我爹哋，咁所以喺我童年裏面咧，先至有佢哋陪住我成長啊，好多好開心嘅回憶。咁我覺得喺我人生裏面，我覺得係好開心咯。嗱，我哋嘅國風百科會員區咧已經開放咗啦，請大家快啲撳落去內文呢一個加入區，做我哋嘅風頭躉啦。